嗱，咁今日咧，我哋第一個動作咧就教大家做一個掌上壓。咁掌上壓好多人就問啦，究竟係做手啊定係做胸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做我哋嘅胸肌嘅。咁你見到啦，譬如我哋一個動作咧，就係你當呢度係地下啦。咁我哋嘅手咧大約咁樣擺，就係手踭低個膊頭少少。最緊要咧個手呢個較位咧可以 keep 到90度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一試先。嗱，咁首先咧就點樣量度嗰個闊度咧？咁我哋可以用翻一個掌上壓架啦。咁就大約做翻一個擺翻幾闊咧，就啱啱好隻手落咗去屈咗90度。譬如你如果見到擺得咁闊啦，就做唔到90度嘅，或者太窄都唔可以。咁啱啱好屈都可以做到90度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先。咁上咗去啦，落去。咁注意啦，千祈唔好條腰跌咗落去先，係個上身慢慢一齊落，跟住呼氣上翻嚟，吸氣落。呼氣上，嗱咁好多人咧會做到咧寒晒背咁樣嘅，咁千祈要注意翻收緊個肩胛骨，即係挺胸啦，慢慢落，上翻去，咁大約做8至10下為一 set。咁頭先我哋做咗掌上壓啦，用我哋個 body weight 去做咗一個鍛鍊平胸嘅動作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用翻啲器械去做。咁啊，又係推呢個平胸，叫做平胸臥推舉。咁注意嘅嘢都係啦，手踭啦要低個膊頭少少。咁支巴咧啱啱好咧就落翻喺胸中間。咁我陣間咧就會挺胸啦，呼氣就向上推出去，吸氣落翻嚟。記緊要咧個手腕唔好屈，同埋個手踭咧唔好落得太低，啱啱好去翻90度就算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咧都係做翻平胸嘅動作。咁我哋做一個拉力氣飛鳥。咁咧點樣做咧？要注意嘅都係手踭咧一定唔可以高過個膊頭，成隻手成水平啦向外。跟住手踭有少少曲，跟住慢慢咧陣間咧就拉佢埋嚟，跟住攤翻開，同埋注意個手腕。咁注意啦，挺胸收腹，唔好挨咗喺後邊。